Hello 你好啊，大家好，哇，又係 Just Love Watches 呢個 channel，哇，都唔知幾耐冇拍片啦，差唔多成年啦。其實呢一年裏邊咧都有買手錶玩嘅，但係只不過咧就冇乜買 Rolex 嘅時候咧，就所以點解冇拍片同埋好忙嘅時候，咁今日咧真係想介紹一隻錶，呢隻錶咧就已經係基本上我成日都會戴㗎啦。我哋唔戴 Rolex 就戴下 Omega 啦。大家睇唔睇到呢隻錶啊？呢隻錶咧其實係41mm 啦，就係而家現有嘅款式嚟嘅，就係都係 Seamaster。大家都知道其實 Seamaster 海馬呢個 Omega 呢個系列，除咗Speedmaster 之外，另外一個比較大家知道關注出名嘅就係 Seamaster。咁大家以為 Seamaster 淨係得個 Diver 300啦。Diver 300就42mm 比較大啲，咁呢隻咧就比較有啲斯文款嘅。大家睇下呢隻錶啦，呢隻錶咧就係有你知道勞力士咧通常就用 Ivory Rose Gold 即係玫瑰金啦嗰隻，但係咧佢呢隻都係玫瑰金，就係 Omega 自己製嘅玫瑰金。佢呢隻咧就叫 Sedna Gold， 佢呢隻咧係同勞力士有唔同嘅。呢隻咧係佢 Omega 喺2012年入邊用18K 玫瑰金呢個所合成嘅而家專利啊，佢而家攞咗呢個專利，所以你會上網，譬如你睇佢個 Omega 個 website 嘅時候，佢都會有 Sedna Gold 呢個字，其實即係玫瑰金咁樣啦。佢呢隻咧係比其他玫瑰金咧更加抗氧化，即係更加耐用啊，更加唔會咁容易變色啊。唔會褪色，佢個光澤咧係會更加會長壽咯。咁呢隻錶其實咧你都知 Omega 就其實同 Rolex 都相當碼頭啦。咁Omega 永遠都係做二哥啦。同埋而家啲人就少玩咗 Omega， 因為 Omega 嘅時候你知道一手買翻嚟嘅時候就買翻出去，二手肯定輸晒。除咗可能大家都知道 Snoopy 嘅時候都仲有機會可能有少少水位，同埋即係可能可以平手出去或者多10到20%。但係呢啲錶咧，而家定價你諗下啦，玫瑰金圈，即係大家都睇到比較優雅。呢隻而家定價就差唔多8萬蚊啦，好似就79,700。咁大家其實如果嘅時候二手價嘅話，大家可以上網去睇啦。其實二手價真係即係都幾平下，視乎睇下有冇卡啦。但係佢而家呢個咧其實佢呢隻款咧都出咗好耐㗎啦。我而家除一除俾大家睇下。咁佢有透底機芯啦，用8900啦。咁佢嘅動力儲存都有60個鐘啦。咁大家二手價，大家又估下我究竟買幾多錢？因為我都唔係一手買，因為一手8萬蚊買翻嚟嘅話，咁都叫做都係貴嘅。如果唔係咁跟住慢慢反轉，睇下佢有個 Omega 嘅金章底，同埋咧我中意佢嗰個係摺疊扣啦。摺疊扣佢唔係針扣嘅話咧。大家睇一睇佢個摺疊扣，佢唯一有個唔係咁好咧，即係未夠完美啦。我覺得如果佢個扣咧都用埋玫瑰金嘅話咧，就非常之靚。但係佢唔用嘅話都因為冇咁容易刮花，同埋呢個膠錶帶咧其實非常好。我成日都戴嘅時候咧都好非常耐用。佢 Omega 呢個膠都唔錯嘅。大家睇下。大家最尾記住估下我究竟買幾多錢啦？咁歡迎留言。咁我當然仲有好多嘢都未講啦。呢隻錶嘅話咧，大家睇到咧，佢係有帆船嗰啲紋啊。大家如果睇翻 Omega 呢個 website 咧，其實咧佢 Aquaterra 咧都係有150米嘅防水啦，亦都佢係俾人航海出海。其實佢係對比係同Rolex 嘅 Yachtmaster。都可能睇齊啦，或者你可以當佢 Datejust 亦都得嘅。其實因為都有 date 喺度 ，Datejust 有100米啦，咁 Yachtmaster 都係100米防水啦。咁佢呢隻有150米。大家睇啲指針啊，
大家睇下佢啲指針啊，其實有夜光功能，即係 index 有啦，同埋佢個秒針啊、分針同埋時針都有都有熒光嘅，都有夜光功能。咁佢條錶帶咧都比較耐用。其實我呢隻錶都買咗超過都差唔多1年㗎啦。其實我成日都有戴，但係真係冇時間去拍片去講下呢隻錶啊。跟住之後咁而家戴翻喺手先啦。咁我而家咧就係想 show 少少，睇下佢呢度啦。大家如果望一望咧，其實咧佢個 website 入邊咧嗱，你睇 casual 襯嘅 casual 係啦 casual 襯，你睇下襯得幾靚。其實喺陽光底下咧戴得嚟非常之靚。出翻去啦，咁技術上問題，大家睇住隻錶先啦。咁大家如果上網睇咧，其實Aquaterra 咧，咁佢有鋼帶啦，同埋全鋼款啦。咁我呢隻叫做如果你同勞力士講嘅話，即係叫 two tone 面啦。咁佢呢度佢個bezel 就係玫瑰金啦，跟住之後同埋呢度有啲玫瑰金啦，咁同埋呢個巴的嗰度有玫瑰金啦。咁呢隻錶嘅話咧，二手價如果大家揾得到嘅話咧，其實都非常之好，都唔錯。同埋咧，佢透底嘅時候咧，假錶模仿，雖然而家現行都會有好多假錶模仿嘅，但係如果你透底嘅話，始終人哋做假錶都難做啲啦。同埋你去驗都容易驗證啦，你唔係話真係要全部拆晒成個底蓋啊，或者你用嗰啲20倍啊、30倍嘅放大鏡，其實都可以 check 錶都 check 得到究竟係咪呢隻真定假。我呢隻市面上係少啲嘅，唔係咁多人中意戴，即係都唔係咁多人識貨。咁我就覺得靚嘅，咁啊大家覺得究竟靚唔靚咧？咁我再俾多一次大家睇呢個 website， 你去翻嗰個 Omega 個官網，你睇下佢襯牛仔戴呢隻膠帶，真係好似勞力士嗰隻 Yachtmaster 膠帶嘅一樣，即係有少少似啦。但係呢隻都出咗好多年㗎啦。咁斯文又得 ，casual 又得，所以點解我成日都會戴啦？即係譬如翻工啊，同埋出街而家都會成日戴呢隻。除咗即係你話 Rolex 嘅時候，咁係咯。咁歡迎大家留言，亦都講下大家覺得呢隻錶究竟係市場價即係而家Omega 官方定價79,700，即係大概8萬蚊。大家又覺得呢隻錶究竟值幾多錢咧？咁歡迎留言啦。咁記住大家 share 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好，我哋下次再見。Thank you。